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盈海分行嘅 Ricky Yu，今日幫大家介紹一個銀湖天峰嘅單位，單位開積係1046尺，咁景觀就係非常開揚，正北全海景嘅。希望大家中意呢個單位，可以聯絡我中原地產盈海分行 Ricky Yu。單位開積1046尺，咁呢個一個係大銀幕橫廳嘅設計。咁我哋而家行去露台嘅景觀，係180度嘅海景。前面呢個就係盈海第2期、第3期、第1期。咁啊，吐露港、大埔科學園。好啦，翻返我哋嘅單位。咁啊，大門口嘅位置啦。我哋望一望廚房，咁啊睇一睇啦，咁就另外呢個工人房同埋工人嘅洗手間。我哋喺呢邊走廊過咧，就會有係3間睡房，一間廳房同景嘅呢度。喺第一間睡房嘅對面咧，有一間多用途房。第2間睡房。洗手間，最後我哋嚟到主人房。主人浴室。希望大家鍾意呢個單位。